喂，佢捉台喎，喺你人工度扣，會唔會燒着好㗎？重啊你！唔會燒着所有㗎。男人都係咁，所有男人都係咁嘅，係所以點解咪？男嘅特別易死啊？咁解咧？我哋一樣都係，我哋搬翻去應該未夠我同阿錢。 Lu 一樣都係，會唔會燒着嘅？即係就跳上冇去。嘢喎呢度，我自己從我幫入換。我哋完全冇呢一個叫咩啊求生意志。好似阿先我會死㗎。係冇嘢拎呢個係喺個有錢啊，好多錢啊嗰度，係有一大沓錢啊！邊啊？呢度，你喺度？哇！可以拎過嚟。拎得㗎喎。誒唔拎得，唔拎得，唔拎得，唔拎得！好貪心啦佢。貪心啊！喂，哇！你都俾人抵死啦！即係話拎完你唔 OK 應該我 OK 笑到我仆街。OK，同佢講，唔好跌啊，會死㗎！你死咗兩個啦，唔好跌啊！你死咗兩個啦已經。哇，好吸引喎，但係。唔好跌啊！死㗎！作死！